中大正。雖然講呢個位置又唔會話塞車喺度嘅，不過咧佢又冇話遠離市區。區嘅最靚一個打卡點啦，摩天輪啊、步行街啊、啲燈光啊。Hello， 各位街坊，我哋又見面啦，我係阿欣啊。我係阿 Ken。今期咧同各位街坊咧嚟到中山主城區西區一個全新嘅新樓盤喺度嘅。係啦。咁個名咧叫盈柏盈里裕光府。係呢個盤喺度啦，因為可能呢個盤太新啦，可能我哋講個名都好似有啲翹口喺度啊。記唔得項目個名。因為呢個屬於全新項目喺度嘅，之前未賣過嘅。咁佢樓盤嚟講咧，佢有幾大賣點嘅，值得今日咧同各位街坊度咧拆解下嘅。首先佢成個樓盤嘅咧，佢佔地得20畝地喺度咧，成個規模咧會比較細啲。不過咧，佢就點講咧？佢嘅賣點嚟講都係非常之突顯喺度嘅。首先佢有2棟嘅住宅喺度啦，得14層高喺度嘅，屬於小高層喺度嘅。咁仲有一棟係屬於寫字樓啦，仲有5座嘅275到376方嘅一種雙稅喺度嘅。咁成個體量咧，雖然講會細。仲有一棟係個公建配套喺度嘅，雖然講體量會細一啲啦，不過咧佢嘅住宅嚟講望翻出去個 view 咧係非常之開闊，可以望到前邊嘅旗江河喺度嘅，而且係摩天輪都係可以望得到喺度嘅，即係前面係冇遮冇擋，唔係話啲樓望樓喺度嘅。關鍵啱啱講咗㗎，佢嘅最高層得14層喺度啫，所以佢容積率嚟講咧係非常之低，去到1.5喺度㗎。係咪啊？關鍵除咗啱啱外部嗰啲建築嘅一種設計特點之外咧，佢嘅戶型嚟講係非常之紮實喺度嘅，使用率去到100%喺度嘅，即係好多嘅增信空間啦，係咪啊？即係雖然講可能同第4代住宅冇得比喺度啦，不過喺3代住宅嚟講咧，係真係可圈可點喺度嘅呢隻戶型喺度嘅。咁再講翻呢個樓盤啦，佢嘅地段嚟講咧，喺項目嘅南邊咧，其實通過獅架口河嗰度咧，去翻南邊啊，即係成個南邊嚟講咧，就係我哋講緊嘅旗江河興中廣場嗰邊嘅，咁係步行街，係即係平時香港街坊去逛街或者去翻旗江點講啊興中廣場，興中廣場同埋步行街行路過去都係幾分鐘嘅路程。係咯，跟住如果去翻項目嘅北邊度咧，其實你可以去翻彩虹嘅濕地公園嘅，同埋三甲醫院咯、中醫院咯，都係非常之近喺度嘅啊！呢兩個地方度㗎。咁商圈嚟講，其實就好多喺度啦。啱啱講嘅興中廣場啊，或者去翻我哋南邊北邊嗰邊嘅，去翻1+1嘅啊，都係好方便喺度嘅。咁究竟呢個樓盤咁係有咩唔好嘅地方咧？咁我哋其實都總結咗幾點喺度嘅。其實第一個佢嘅項目體量比較細啦，啱啱講嘅得20畝地嘅啊。第二個話咧，佢可能會稍為會靠翻啲獅架口橋啊，同呢條橋咧相對會近少少喺度嘅。咁好多人話覺得喂會唔會好近喺度咧？咁第三個話咧，佢項目出嚟話一條路咧，目前係欠啲成熟喺度嘅，可能目前未起好喺度嘅。咁究竟呢個項目係唔係咁嘅情況喺度咧？係咪網上嘅人大家講嘅係咪呢啲缺點咧？咁係咪我啱啱同大家講嘅呢啲優點係咪有冇咁實用喺度咧？咁我轉頭話咧帶大家實地走一走，我揸住車響周邊項目度兜一兜喺度嘅。咁入翻小區嘅話咧，同大家重點講下而家今日呢個樓盤賣緊嘅97到115平方嘅呢種單位嘅戶型。實地同大家嚟走一走，係重點咧。呢個單位價錢咧1萬蚊鬆少少，各位街坊，你覺得抵唔抵？可以喺評論區留言同我哋講。係有興趣嘅街坊，繼續睇落去。中意呢條片嘅，幫手點個 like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，同佢兜一兜。OK。好，攬安全帶喎。係啊，要啊。出發。而家我咧影周邊西區嘅啲環境俾大家嚟睇緊到啦。而家目前鏡頭前方嘅話咧，其實就係旗江河邊噶啦，利高廣場啦。嗱，西區一個天橋啊，天橋位呢個都係好繁華嘅。咁我哋而家穿過咗富華道啦，往前邊行大概2公里，就係今日我哋同各位街坊探嘅呢個盤喺度嘅。係啦，就係柏盈里裕光府啦。係前面就有新中醫院啦，市中醫院。咁講翻咧，其實呢度嘅話，其實咧去翻啱啱講嘅富華天橋嗰度咧，其實都係比較近嘅，5-6分鐘時間。
因為其實唔知各位街坊清唔清楚啊？以前富華啱啱講嘅富華天橋附近咧，佢有國際酒店啦。咁國際酒店下邊嘅話咧，響交通大廈嗰邊咧，佢有一個嗰啲港澳直通巴士喺度嘅，即係翻香港都會好近喺度嘅。咁平時啲街坊逛街啊，去翻步行街啊、興中廣場啊，飲翻杯檸檬茶、飲翻杯咖啡啊，其實都係會比較休閒啲嘅地方度嘅。咁啱啱我哋綠燈過咗，直接向前邊行。前邊其實就過咗條獅教口橋，直接到咗今日嘅項目嗰度噶啦。係右手邊呢個就係草莓音樂節啦，已經結束噶啦。其實呢個片區而家鏡頭見到呢個片區咧，其實都係屬於馬山改造個片區喺度嘅。咁到時嚟講會起好多嘅商業啦、住宅樓啦，喺個舊改區域喺度咯。呢邊係就我哋右手邊嘅方向係咪啊 Ken？ 係。而家目前嘅牆身都有啲宣傳喺度嘅，有上面寫住富華道最核心嘅商圈啦，仲有呢個廣場啊，呢度係啦，差唔多到今日探嘅樓盤呢個位置啦。嗱，而家前方樓體貼住有廣告嗰啲度咧就係啦。我哋而家要穿過橋底咯。呢度仲有一個大巴接駁巴士。呢條就係獅教口橋咯。其實再向前方咧，其實就係去翻西區一個生活片區一個中心點啦。平時前邊好多有飲茶嘅軒記啊，大家唔知清唔清楚？嗱，今日個盤喺呢度。望河邊嘅，真係睇啲河景光景喎。呢度可以咁講啊，四通八達啦，因為嗰條路前邊直前方就係嗰個彩虹大道啦。除咗彩虹大道就係去翻中醫院附近啦。再講醫療，各位街坊又唔使擔心啦，一間三甲嘅一個醫院嚟嘅啊。我哋一掉頭去翻項目嗰度。嗱，一鏡頭左右手邊其實就去翻步行街嘅，呢度都係四通八達。嗰陣方便。哇！呢度個 view 真係好正啊！因為而家我身處嘅話咧，就係喺獅教口河邊嘅河上邊嘅一個橋喺度啦。咁正方個前邊嘅咧，就係而家今日同大家重點講嘅一個裕光府嘅項目喺度啊。其實呢個項目嘅話咧，嚟翻呢個河嘅話咧，大概50-60米左右喺度嘅。所以講直線望翻嚟成個河景，會非常之靚喺度啊！如果係前面呢條水道嘅話咧，到時沿住去翻興中廣場嗰條一河兩岸嘅嗰啲棧道咧，延伸一直整埋啲最後嘅200米咧，我覺得嗰景會更加啲震撼啲啦。咁佢講翻我哋嘅第二段喺度啊，其實呢度獅教口河喺度啊，咁向翻北邊個方向走咧，就可以去翻我哋而家目前嘅西區嘅主中心位置喺度啊。咁嗰邊嘅話咧，就會有翻啲彩虹嘅濕地公園啦，西區最大一個公園喺度嘅。咁仲有啲而家目前見到嘅，攝影師又睇得到。而家目前見到嘅就係三甲醫院、中醫院喺度嘅。咁可能好多街坊會比較在意啲嘅。哇！到時嗰啲翻嚟香港街坊翻嚟嘅醫療嘅有冇地方啊？去翻醫院方唔方便啊？其實呢度沿住呢個方向走，大概5-6分鐘可以去翻西區嘅正中心喺度嘅。咁當然沿住呢條橋向翻南邊走嘅話咧，攝影師都可以睇一睇嘅，可以去翻我哋嘅一個中山嘅一個網紅嘅一個打卡點啦，利興中廣場㗎。咁興中廣場嘅對面咧就係利高廣場喺度啦。呢邊都有樓盤喺度嘅，係咪？仲有我哋一個摩天輪喺度啦，都可以望得到喺度㗎，係咪啊？所以講呢度就屬於西區嘅一個最核心嘅一個位置喺度嘅，而且響國際酒店咧樓下嘅話咧，每日咧有多班嘅直通巴可以翻香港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喺度嘅。除咗啱啱講嘅，可以去翻西區嘅中心位置啦，例如大信啦，或者係中旅彩虹呢片區嘅商圈之外，逛街之外咧，可以去翻興中廣場，或者你遠少少，大概開車大概10分鐘車程嘅話咧，可以去翻
利和啦，係咪啊？利和廣場啦，其實而家望都望得到嘅利和廣場啦，同埋萬象匯啦，啲 shopping mall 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喺度嘅。所以講呢個地段係屬於中山主城區嘅一個好核心嘅一個位置啦，可以咁講啦，叫旺中帶靜。雖然講呢個位置又唔會話塞車喺度嘅，不過咧佢又冇話遠離市區。係咪啊？咁接落嚟跟住個鏡頭嚟講，我會同大家同阿 Yan 一齊拆解下呢個樓盤目前在售嘅一種戶型，究竟咩樣度嘅？有興趣嘅街坊繼續睇落去。好啦，阿 Yan 依家嚟到呢個97方呢個單位，入到嚟之後咧，真係做到專梯專戶㗎喎。呢度係第3對住宅嚟嘅，我以為係4對先可以見到咁嘅戶型啊。呢度差唔多有成10個方。都係呢個業主使用嘅，呢度去做翻個鞋櫃嘅位置啦。左手邊呢個就係一個消防梯嚟嘅，走火通道嚟㗎嚇。一入到嚟之後咧，哇！睇翻陽台嘅 view 先，哇！真係好正啊！又睇翻興中廣場摩天輪嘅景觀啦。咁係對前面仲有一條河，嗰塊空地咧就係之前咧。草莓音樂節嘅地方嚟㗎啦，遲啲咧就馬鞍山舊舉嘅項目咧，到時咧呢個景觀會更加嘅靚啦。OK， 睇翻我哋呢個陽台先，呢個陽台咧差唔多有成7米嘅長度，真係非常之闊落啊！佢係封咗窗嘅，各位到時呢度係毛坯交付嘅，到時各位業主啊都係參照呢種裝修風格嘅。OK， 睇翻我哋呢個客廳位置。客廳位置差唔多有成4米嘅開間啊！呢度擺翻張貴妃椅啦，呢邊又可以左手邊又可以擺翻張按摩椅，睇翻成個城市嘅 view 真係非常之唔錯啦。睇翻右手邊呢個位置咧，右手邊呢個就係做咗一張4人嘅餐廳，一睇成個真係非常之正啊 ！OK， 睇翻我哋呢邊廚房位置先。呢邊廚房咧，佢係做咗個 open kitchen 嘅，即係呢邊就係左手邊咧就係整咗個星台啦。咁後身後咧就整咗抽油煙機啦、燃氣爐啦，真係喺呢邊洗洗切切，喺呢邊又去煮，真係非常之好用啊！阿英個人覺得咧，97方呢個廚房比115嘅廚房好用啲。咁各位街坊，你覺得邊個好用啲咧？因為咧佢呢度可以擺咗一個雙門嘅雪櫃會喺呢度啊，115嗰個咧廚房雪櫃咧係擺喺個廳嗰度嘅。睇翻呢個，哇！呢個生活露台真係非常之大啊，又可以做到南北通透。呢邊係北邊嘅，睇翻我哋雙水嘅位置啦。而家都係開發緊嘅，到時喺呢邊嘅 view 都會非常之正嘅。而家就嚟翻第一間房先，睇翻第一間房啦。第一間房都係南向嘅，南向佢都係睇翻呢邊嘅 view。如果啲街坊咧覺得呢間房細嘅話，可以打通翻呢邊就連翻出嚟咯，成間房就非常之大咯，相當於2間房都可以直接睇到個光景嘅。依家都係擺咗一張1.8米左右嘅床啦，都係做咗3邊落床位，兩邊都擺咗個床頭櫃，右手邊都係做咗一個衣櫃喺度嘅。呢個戶型實用率都係差唔多達到100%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睇翻右手邊一個洗手間位置先。哇，97方咧，佢做到洗手間位都非常之嘅闊落，加埋呢邊又係有明窗嘅，呢邊就會對翻陽台呢邊嘅位置咯，係。呢邊淋浴區，呢邊係馬桶，加埋呢邊做咗個洗手盆。呢個戶型真係非常之實用。OK， 講翻我哋第2間房先。睇翻我哋第2間房咧，後面就會稍微細少少啦。呢間房就係擺咗一張1米嘅床，呢邊對面咧就擺咗一排嘅櫃啦。呢邊都係做咗一張書台嘅。個街坊有冇留意到咧？佢呢個飄窗位咧係全部可以打嘅，交付標準咧，呢啲飄窗全部係有嘅。依家係打咗去之後咧，更加利用咗呢個空間，相當於飄窗位都係送嘅。呢間房係3間房之中最細嘅。依家睇下翻我哋嘅主人房大套間先。哇！一入到嚟之後咧，呢邊都係做咗3邊落床位，有冇留意到啊？呢個飄窗呢度咁大。呢個咧都係飄窗位嚟嘅，交標嗰陣咧呢度係有嘅。依家創意板房咧係揼咗佢嘅，所以呢度
顯得非常之闊落。呢邊又可以擺到一個床頭櫃啦，整咗個3邊落床位。呢邊又可以擺翻一排嘅，做翻電視櫃啦。左手邊呢度都係整咗一排嘅衣櫃喺呢度嘅。睇翻我哋呢個洗手間先，呢間洗手間都係非常之闊落3進式嘅。呢邊淋浴區，淋浴區呢邊都係個4小窗喺度嘅，都係非常之通風嘅。馬桶嘅位置加埋呢個洗手盆嘅，依家講緊1萬零幾出頭，毛坯交付，現樓現證即買即收樓。各位街坊，你覺得點呢？嗱，而家嚟到樣板房度啊，呢棟樓嘅話咧，總共14層嘅啫，而家嚟到10樓嘅精裝板房度啊，所以叫創意板房度吧。咁我而家首先同大家介紹嘅話咧，係目前呢個樓盤贈送面積最多嘅一個戶型喺度嘅，就係115平方嘅。攝影師去睇睇，115平方嘅三房2廳，仲1加1位喺度嘅。咁而家目前圖紙顯示嘅話咧，其實所有嘅藍色嘅啲位置咧係屬於贈送面積喺度嘅。咁陽台啦，仲一半啦，所有嘅呢啲飄台、陽台位。呢啲位置全部都係贈送喺度嘅，非常之震撼，可以形容呢個詞喺度啊！咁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嘅咧，同樣同97平方一樣，都係全部叫磚梯磚戶喺度嘅，即係隔離樓人哋過嚟都好啊，係通過消防梯過嚟嘅啫。所以呢個位置基本上大概有9個平方俾你獨自一個人去使用嘅。咁到時可以放啲乜咧？放翻啲椅啊，放翻啲鞋櫃啊，跟住中意踩單車嗰啲街坊嘅話咧，可以放部單車喺度啊。咁到時出翻去逛翻個公園，散步或者係踩單車，其實都係好寫意喺度㗎。咁接落嚟睇翻成個嘅戶型究竟咩樣到咧？而家目前我哋見翻嘅成個廳係非常之靚仔喺度嘅，5.7米嘅一個大嘅開間嘅廳度嘅。咁直面前邊話咧就係一個向南嘅無敵冇樓距嘅景觀，係咪啊？近嘅地方大家可以看到前邊個河景，係咪啊？河景都會望得到喺度嘅，佢河嘅闊度咧有少少咁蜿蜒咁過嚟翻我哋呢個項目嗰度咧，其實都係我覺得係非常之正喺度嘅，因為佢有少少彎位喺度，其實係響興中廣場一直沿路過嚟，可以咁講呢度係屬於我哋嘅綦江河啊母親河喺度啊。咁再前少少嘅咧，大家睇得到咧，就係興中廣場上邊嘅嗰個摩天輪喺度啦，同埋利高廣場啦、中肯啊、步行街啊，而家目前中山嚟到中山打卡嘅所有嘅最熱門嘅景點都望得到喺度啦，係咪？再遠少少嘅話咧，其實就可以望翻我哋嘅利和廣場啊，同埋金鷹啊，都係望得到喺度嘅啊，所以呢邊個 view 係非常之正喺度嘅。咁望翻其實我哋一正前方呢塊空地，可能好多街坊話唔知做乜喺度嘅呢塊地喺度嘅。咁其實呢度咧上一年年尾嘅時咧係開咗個草莓音樂節喺度嘅。咁當時我同事咧都去咗個現場度，真係非常之 high 啊！幾日都瞓都可能都瞓唔着喺度，因為都係年輕人嘅中意呢啲蹦子啊、聽歌啊，我覺得都係蹦啲啊，都好輕鬆嘅地方度。咁將嚟呢塊地做乜喺度咧？係咪啊？呢度位置繼續做翻啲文旅個項目喺度㗎嗱。呢一邊咧，其實就係望山晒成個嘅石岐區啊、東區嘅 view 喺度嘅。咁喺我鏡頭嘅我哋右手邊嗰度咧，其實就可以望翻西區嘅片區嘅地方度嘅。因為我哋而家目前呢邊嘅西區咧，其實可能呢棟樓擋住咗啊。如果個室方就望翻嘅，去翻望翻我哋嘅成個嘅彩虹濕地公園呢一片區嘅啲樓景喺度嘅。當然呢一邊嘅話咧，仲有一個3甲嘅中醫院啦，係咪啊？同埋嗰個1加1啦、商場啦，其實都有，唔一定話去利和、去興中廣場或者係去翻 Coco City 啊、富華里嗰邊嘅。咁最近呢個商場其實就去翻1加1嗰邊嘅，其實就一橋之隔落翻去，可能開車嚟講2-3分鐘就到啦，係咪啊？講完周邊啲配套，其實再回歸翻呢隻個戶型喺度啊。嗱，呢隻戶型啱啱講過嘅，佢開間去到5.7米嘅，咁佢個陽台咧去到12米嘅。其實呢個戶型嚟講，佢係小改動喺度嘅，佢係直接將出邊呢個陽台個位置度咧係封咗喺度嘅，即係正常。佢毛坯交付嗰時咧，由啲幅牆打過去有12米，全部基本上都係屬於嗰啲陽台位贈送空間喺度嘅。嗱，呢度就封咗喺度嘅而家嘅，所以講成個廳咧，我覺得會好歸一啊。到時各位業主話咧，可以參考翻呢隻嘅種裝修風格喺度啊。因為呢個廳5.7米，係咪啊？每日坐翻響呢度 sofa 度啊，裝翻台100寸嘅電視機或者一個
投影吧，我覺得投影要更加震撼啲啦，係咪啊？跟住又望翻出邊咁靚嘅一個中山，可以咁講城區嘅最靚一個打卡點啦，摩天輪啊、步行街啊，啲燈光啊，因為興中廣場咧，見晚黑嘅燈光咧係非常之靚嘅，同埋摩天輪嘅，所以講出邊就係一幅好靚嘅畫喺度嘅，係咪啊？跟住就睇住我哋而家目前中山房市八達通個 channel 係咪啊？睇翻我哋阿 Ken 同埋 Yan 嗰條片，其實都係好合適喺度嘅，賣翻個關子喺度啊，係咪啊？中意呢條片嘅各位街坊睇到呢度嘅，可以幫手點個 like，其實繼續睇落喺度嘅啊。講完個廳之外啦，其實呢度咧就係可以咁講，餐廳、廚房連住一體化嘅，可以用翻我哋而家目前第4代一個專業用詞嘅 LKDG 嘅一齊設計喺度嘅，餐客廳一體化喺度，係嘛？咁呢個廚房嘅話咧，都係做咗個開放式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啲街坊到時後期買咗呢隻單位，可以參考翻隻設計喺度嘅。咁擔心有啲街坊擔心話啊，我有啲油煙喎，其實都唔使擔心嘅。好似參考翻我而家目前4代住宅嘅一種交標啊，做翻個推拉門，做翻個兩邊位。關翻門其實都係冇影響到嘅。咁平時唔炒餸時咧，打翻開佢，咁成個廳會更加通透喺度嘅。嗱，呢隻戶型南北對流喺度嘅，南邊可以望翻我哋嘅摩天輪啦，望翻我哋馬山片區嘅嗰個文旅項目喺度嘅。咁北邊嘅咧，其實都望個標，其實都係好正喺度嘅。大家可以跟住個鏡頭睇睇。同樣嘅話咧，佢陽台位置咧都係贈送面積嚟嘅，呢個位置唔係半贈送啊。呢個位置啱啱睇翻圖紙係全贈送面積喺度嘅。咁望翻出嚟嘅話咧，其實都係望翻有少少嘅河景嘅，其實望到少少嘅河景。因為前面嘅小區咧屬於叫濱江1號喺度嘅，咁都係屬於啲電梯洋房啦，唔係話啲老破舊嘅啲樓喺度咯，係咪啊？咁再落嚟嘅話咧，就大家睇翻我哋嘅房間啊，因為廳嘅位置、餐廳位置已經係非常之震撼啦。個房間嘅話咧，其實咧都係可圈可點喺度嘅啊。咁首先睇翻嚟，佢呢個位置咧係做咗個工位喺度嘅。工位嚟講，可以咁講就係規矩矩啦，一個位置喺度啦。個窗咧係特別大喺度嘅呢個嘅，因為一般好多嘅洗手間可能得一扇窗咁嘅，做咗磨砂窗啊嘛。佢呢啲咧有咁大開間，所以講唔使擔心話潮濕啊或者唔透氣喺度啊。呢個設計比較通透啲喺度啊。再講翻房間位喺度啊，因為佢而家目前呢隻戶型咧115平方咧做咗3房，而且房間係非常之大喺度㗎。攝影師睇，跟住睇住第一間房間喺度㗎。呢間房間向南邊嘅向南邊，而且佢現場嘅話咧係做咗一張1.5米嘅床喺度嘅。我唔講三邊落床位啊，因為呢個係基本上係冇問題嘅，唔使話三唔三邊啊。因為呢個房間我而家目測大概去到15個平方度嘅呢間房間喺度嘅。咁同樣佢嘅交標嚟講，做咗落地玻璃喺度嘅，即係參考翻而家目前最時興嘅一個第4代住宅嘅標準落地玻璃喺度。所以講每日瞓醒望翻咁靚個河景嘅 view 真係非常之靚，特別係而家呢個嘅 X 位嗰度，我覺得真係好靚。佢咪話單條直河喺度喎，有時一個轉翻去興中廣場嗰個 view 咧，都係非常之靚㗎。咁將嚟我覺得，如果啱啱聽翻現場銷售講啦，咁因為而家目前咧睇翻落去嘅話咧，我哋售樓部呢棟樓嘅前邊咧，其實佢呢段嘅濱江河道嗰邊咧，佢竟而家目前咧係未整好喺度嘅，可能就係今個月或者聽個月、下個月左右咧，到時會整好晒嘅。我覺得到時就係多一個俾業主嚟逛街啊、跑步嘅一個好嘅地方。因為我睇翻而家目前鏡頭前邊對面嗰塊地啊，馬山片區呢塊地咧，佢對面嘅河邊公園咧，其實都做好咗喺度噶啦，種咗樹啦，有啲綠道喺度啦，都係好靚仔喺度嘅。因為呢邊咧之前咧佢冇樓盤喺度噶嘛，所以講而家隨住呢度慢慢搞掂咗啦。成熟咗之後咧，佢慢慢會延伸過嚟喺度嘅。因為而家目前睇到，其實我哋樓下度咧已經係做咗一部分嘅一河兩岸嘅嗰啲石嘅護欄啊，同埋嗰啲座椅喺度啊。只不過就係差可能最後嘅200米未整嘅啫。咁到時成條路做翻延伸翻去興中廣場，即係每日食完飯朝頭早跑步都好，跟住條河邊真係一直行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好舒服嘅，因為吹住呢啲可以咁講，第一個佢係向南邊嘅，咁前邊一條河景有啲河風，真係好開闊啊，跟住空風特別係大啲嘅啊，而且佢呢隻嘅話咧，
個玻璃咧，其實都可以咁講翻，係用咗雙層嘅 Low E 玻璃喺度㗎。即使我啱啱我打開咗個窗，好多人可能好多街坊覺得話，我會呢個項目會比較近啲嗰個司架口橋喎。其實我覺得首先我哋而家目前搶房間嘅話咧，聽到個車聲咧會好微喺度嘅。另外距離呢條橋咧，起碼都去到成300到400米喺度啦，基本上唔影響到㗎。因為佢呢個樓盤嘅話咧，最靠橋邊嘅話咧，其實就係寫字樓喺度嘅，同住宅係分開咗喺度，所以講唔影響啦。嗱，呢度就係第一個房間喺度嘅。咁講翻第二個房間，佢呢個係望翻隔離小區嘅呢個房間嘅方向度嘅。咁呢個房嘅話咧，可能比啱啱睇嘅呢個房第一間房嘅話咧，會細少少咁多啊。咁同樣佢嘅現場嘅話，放咗張1.5米嘅床，直接靠牆嚟做喺度嘅，咁做埋嘅實體嘅衣櫃啦。嗱，呢個衣櫃都係好大嘅，標準嘅65cm 嘅喺度嘅，標準大櫃，做埋一個書台櫃，基本上我覺得係夠用啦，可以咁講，非常之夠用喺度，放咗咁大嘅床，唔係1.2米床喎，呢度係1.5米床，仲有咁大一個空間喺度嘅，俾你行得到嘅，所以講唔使擔心佢係好逼夾啊。咁最後嘅同大家介紹翻115平方嘅主人房啊，同樣佢現場嘅話咧，都係放咗張係 king size 嘅一個床位喺度嘅啊，咁仲有一張搖搖椅啊，其實都幾寫意喺度嘅，即係俾業主各位業主，即係想像翻呢樣嘢啊！中意睇書嘅街坊坐住呢張椅搖下搖下咁嘅，係咪啊？跟住望翻出去咁靚一個 view， 因為呢個主人房嘅特色就係咧，佢係一個270度一個飄窗喺度嘅，同其他房啱啱講嘅其他房間唔一樣，270度。佢所以如果望嘅嗰個河景嘅嗰個闊度嚟講，會更加啲開闊喺度嘅啦。因為呢條支流咧係咁轉翻去興中廣場，咁另外一條咧係咁直插喺度嘅，所以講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交匯處喺度嘅，交匯處喺度。咁咧其實除咗河景之外咧，我而家目前遠少少咧，其實都可以望到啲白鷺啊，有時喺你前面嗰度飛嘅，係咪啊？有啲雀仔啊，啲位置啊都喺度飛啦，講證明呢個位置嘅水質啊，佢嘅空氣啊，其實係非常之好，先適合呢啲鳥類嘅生活喺度嘅啊。係咪啊？所以講，我覺得呢片區隨住呢條河道搞完之後，會更加靚喺度嘅。呢個房間唔使講啦，一個總統套房嘅一個匹配喺度。咁同樣呢度到時都可以做翻排衣櫃啊。咁其實呢個位置而家目前做咗衣櫃喺呢個位置喺度嘅。咁到時睇翻各位街坊點設計啊。呢度咧全部都係屬於無非交付，自己嘅 DIY。咁講翻最多佢都講咗間房間啦，可以放張 king size 嘅床之外咧，其實佢個廁所其實都可以放翻個浴缸喺度嘅。點解？大家睇睇，係咪好震撼？有咁闊嘅一個咁透亮一個洗手間喺度嘅，好少有喺度啊！就同樣都做咗個270度嘅窗喺度。不過我覺得啊，如果俾我去買，我覺得到時可能買咗之後，我都會做翻啲磨砂或者係做咗少少風窗，因為畢竟係一個私人空間，我覺得其實唔需要咁多個窗喺度，以後搞衞生會更加難。咁當然啦，我會保留翻啲線窗，最少呢兩線窗要保留翻嘅，因為點解？每日起咗身刷磚牙，望住真係咁靚個 view， 真係好值錢嘅呢樣嘢，係咪啊？嗱，遠處嘅利和、金英廣場係咪啊？全部望晒喺度，因為啲全部都係東區嘅景喺度嘅，都係望翻摩天輪嘅一個河景嘅迴旋處嗰啲個位置喺度嘅，好開闊，完全冇翻遮擋喺度嘅，仲睇翻隔離濱江1號嘅一個園林樓景喺度咯，都係非常之靚喺度嘅。嗱，呢隻115方，佢個價錢會稍為會貴少少啊，因為佢目前呢兩隻積嘅話咧，係響成棟樓嘅各兩邊喺度嘅，所以講佢嘅光線嚟講係無可厚非喺度嘅，而且光線好，而且景觀嚟講唔會話遮攔，比97方會更加靚，所以價錢咧會貴少少，大概去到11500起步嘅，到12000咁。咁當然睇翻具體嘅樓層啦，樓層高啲嘅話咧，價錢會更加貴啲嘅，係咪啊？呢隻就係115方嘅戶型喺度啦。接落嚟我同阿 Yan 揾翻個位置，同大家做翻今期一個總結啊。嗱，我哋依家就同阿 Ken 向咁靚嘅環境同街坊做翻個總結先。係咯，因為今日睇咗兩間板房，一個係97平方嘅3房2衛，同埋一個115平方嘅3房2衛。兩隻戶型嘅話咧，都有唔同嘅嗰個 feel 喺度，而且景觀咧
都係唔一樣度嘅，咁當然價錢都係唔一樣度啦。其實講翻價錢先啦，咁97平方嘅話咧，我哋計翻咧，總價 total 話去到102萬到嘅，係咪啊？咁首期1.5成嘅話，大概首期15-16萬就可以攞得呢間97平方度嘅。咁115平方，好似而家目前我哋身處呢個粵用板房嗰度啦，佢嘅 total 總價嘅話咧，去到138萬左右喺度嘅。咁當然睇翻具體嘅樓層喺度啦。咁首期嘅話咧，大概去到20萬左右喺度嘅。咁有細嘅，有大嘅，有大陽台嘅，景觀唔一樣嘅，都有得俾各位街坊去選擇翻到啦。關鍵係我覺得呢個樓盤嘅容積好或者景觀好，佢 view 都好，真係非常之值得點讚喺度嘅。係啊，咁當然啦，Yan 你話覺得呢個樓盤有咩唔好啊？我覺得唔好咧，就係呢個樓盤，即係綠化太少，即係簡正嚟講係冇咩綠化咯。咁當然，因為啱啱視頻開頭講咗呢個樓盤嘅話咧，得20畝地喺度嘅啫。因為而家目前咧呢個項目咧係身處於中山主城區嘅西區喺度㗎，即係屬於主城區嘅地段喺度㗎。本身佢嘅地，依家目前新埋嘅地咧，基本上都唔會話過百畝一個小區喺度嘅，除非好偏嘅地方喺度啊。喺主城區攞到塊咁嘅地，而且靠翻江邊嘅係好稀缺喺度㗎，係咪啊？而且關鍵嘅話咧，喺呢個樓盤對出去南邊嘅話咧，就有一河兩岸嘅啲濱江公園喺度。其實每日啲街坊買咗呢個樓盤嘅話咧，落樓其實就可以逛公園跑步都好舒服喺度嘅。咁當然啦，啱啱視頻開頭講咗喺度嘅，而家目前嘅項目對出嘅呢最後嘅200米嘅嗰個濱江道嗰度咧，目前係未整好喺度嘅。聽講嘅話咧，就今個月或者下個月左右咧，就開始動工去整翻啦。我相信將嚟嘅話咧，佢嘅設施會越嚟越好喺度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即係啱啱就講到97方同埋115方啦。即係阿英個人就比較中意97方呢個戶型啦，因為咧115方呢個戶型咧，佢個雪櫃咧係擺喺個廳度㗎。因為我係比較中意將個雪櫃擺喺個廚房，用起身方便啲啊嘛。係啊，因為每個人嘅習慣可能就唔一樣喺度啦。咁當然啦，講翻呢隻戶型嚟講咧，可能每個人都會有，因為每個人根據佢嘅生活習慣咧，可能都有啲唔適應喺度嘅。咁當然戶型嚟講，10分嚟計，如果買到間打到7分或者係8分嘅咧，基本上我覺得係好完美喺度嘅。因為任何嘢包括買樓都好，冇可能十全十美喺度，肯定有啲缺陷喺度嘅。因為自己自建房都可能都冇起到咁完美啦，係咪啊？你打個7-8分，我覺得就可以決定喺度，因為畢竟呢度屬於主城區，係咪？加埋佢呢個 view 真係好正，如果中意睇呢啲 view 嘅街坊，佢就會過嚟睇下呢個單位啦。係啊，實地感受嘅話咧，會更加震撼。如果各位街坊對呢個樓盤想了解更多嘅關於呢個樓盤嘅詳情嘅話咧，可以掃描視頻下方嘅2個二維碼聯繫翻我哋喺度嘅。係啦，今日咧我哋公司有免費專車接送嘅。係啦，咁呢一期到呢度啦。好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